大家好，今日係2026年啊，馬年啊，大年初一，大教就同大家講恭喜發財啦，希望嚟緊呢一年咧就大家萬事如意，龍馬精神，一馬當先，馬運亨通，身體健康啊，事事順境。而家大教就喺 Chinatown 三藩市嘅唐人街。今日就落大風雨啊！專登告假，諗住大風雨唔知會唔會取消 event， 咁都出嚟行行啦。無論取唔取消都好，因為喺屋企都係冇嘢做啦。冒住大風雨都舞龍俾你睇啊！真係好感激佢哋幫我哋慶賀新年，年年都係呢條龍噶啦。啱先睇新聞咧，阿根廷嘅布宜諾斯艾利斯嘅唐人街咧，嗰條龍都好長。落風雨，咁希望呢間冇雨啦，同埋燒爆仗嗰個 event 可以順順利利啦。咁而家停咗雨嘅，上年咧就係風平浪靜啦，咁冇啲 booth， 咁就有，同埋你睇下啲唔知做乜嘢咁多人啦。因為佢上年咧係有派嗰個揮春嘅星島，咁但係今年應該冇啦，落雨同埋經濟啲嘢好貴啊，唔知會唔會咁多 freebie。呢度就有個舞獅頭、舞獅鼓啊，包住喺度。呢個自由女神，某啲地方已經係成歷史㗎啦。咁而家大教就喺呢個佛教寺同道教寺拜一拜先啦，跟住on the way睇下會唔會睇到炮仗啦。落雨啦。都唔知揾唔揾到啊！上年咧都揾到啲地方燒炮仗，年梗係嚟買手鏈嘅，一陣間翻嚟睇啦，做咗正經嘢先，一陣驚過咗時間燒炮仗，睇燒炮仗。大教咧過去成年咧就唔係咁順境噶啦，好多事咧發生啊，無論公司或者屋企咧有啲事係直情係冇經驗去處理，同埋希望嚟緊呢一年嘅馬年咧就順境啲啦。不過最緊要都係身體健康，因為我過去嗰2個禮拜咧嗰啲有感冒，先個禮拜咁，但係上個禮拜諗住好翻啦，但係啲咳又翻嚟，所以而家講起都仲有少少喘氣。唐人街咧，三藩市嘅唐人街咧係好多斜路嘅。即係有時行咧都幾吃力，今日大風雨添啦，咁都係要小心啲啦，因為佢都驚啲地下線。咁喺政治上咧，美國啦，你知道啦，世遺料啊，加關稅啦，整到一啲玩具迷咧喺香港寄嘢嚟啊，或者喺日本寄嘢嚟咧，貴好多啦，運費啊！關稅真係麻煩啦，佢哋政治角力又搞到我哋嗰啲小市民，同埋咧美國加州三藩市灣區啲嘢都係好貴啊！我哋嘅好總統先生話忍耐一下啦，長期嚟講啲物價會跌嘅，咁但係都成年啦，啲嘢係咁升，佢最慘連我哋嘅友好鄰居墨西哥同加拿大都搞跨國關係。咁而家聽聞咧，如果加拿大公民去中國咧係免簽證，我哋如果美國公民翻去香港上大陸咧，要簽回鄉證先，都要100幾蚊美金啊！翻大陸玩2-3日係唔划算唔抵咯，除非你話去啲長程嘅中國旅行團，即係譬如去上海、北京啊咁樣啦。so far 中國城嗰個氣氛就係咁樣噶啦，好似冇乜氣氛。咁就去呢一間，拜拜。好舒服啊！睇啲畫。咁12點正午咧，佢哋就會燒炮仗。而家條條行下睇下嘢啦。
我其實自己咧都成30年啦，起碼冇翻過香港過新年嘅。哇！原來呢度都有個公園喎，我而家先睇到。大風雨啦，啲花謝晒，但係都隱隱約約都仲見到好多仲喺度，幾靚啊！今日咧其實係工作天嚟㗎，咁大嚿就請一日假。咁星期一琴日咧其實係公眾假期嚟嘅。好耐未睇過東東車啊！喂，睇下整到幾正，哇！睇下識收身啊，靚仔啊！終於睇到炮仗啦！睇叔叔燒啊！我記得上年又係睇過佢燒㗎，睇先。恭喜發財！揾多啲盆滿缽滿。嗰個身體健康最緊要。開一間咁嘅鋪頭啊 ，Hello Kitty 喎。我個女就冇呢個顏色嘅，佢嗰個就另外着裙嗰個。呢個顏色係最原始嘅，幾中意。有啲盲盒。我就唔識分真偽，應該真啩。香港設計師，大陸品牌。咁又去買咗條手鏈啦，都係好冷清啊！平時喺度燒炮仗啊，今日我唔見到有燒啊，地下乾坑坑啊。唐人街咧，啲嘢食檔咧，我就真係好少嚟試嘅。咁今日食齋啊，所以要揾個地方就咁食齋。講過啦，真係唐人街我都好少食呢度啲鋪頭啊。以前有一間咧叫做金山大酒樓，嗰時好中意出嚟食嘅，但而家就冇咗啦，冇咗10幾年啦起碼。香港朋友好熟悉啦，綠色珠寶啊，呢一間齋檔都幾好食㗎，呢間嚟試下食齋啦。都成11點半到㗎啦，啲鋪頭好多都未開，都好冷清下啦，講真。咁炮仗聲係零零星星啦。咁講大前年啊，嗰個有家人咧拎住一大袋炮仗四圍放，我哋跟住去放炮仗，我記得。先問佢攞 contact 啦，如果去咧黐一黐去睇炮仗咯。冇啊，而家嗱餐廳我哋好少有去食，但係呢一啲嘅賣點心熟餸咧，我哋成日幫襯嘅。買點心啊，買大包翻屋企食啦。牛肉燒賣好鬼正啊，唐人街嘅牛肉燒賣，同埋啲大雞包啊。我講以前啊，大粒又平喎，1蚊3粒，個半3粒。而家梗係唔得啦，乜嘢都貴晒啦。講10幾20年前，更何況而家啲inflation真係好離譜。咁大雞包咧越嚟越輕，越嚟越少料。嗰陣時都話有冬菇啊，有原隻雞啊、叉燒啊、鵪鶉蛋啊嗰啲先至到啲餡料，好大個好重壽。而家啲雞包咧好多麵包，好少料啦。又開咗間新嘅鋪頭啊，金門腸粉喎。上次食銀記就麻麻噶啦，又貴又唔好食。咁得閒有機會嚟試呢間啦，有機會啊。咁係時候兜個 round 翻落去嗰個Washington Square 啦，即係我泊車嗰度咧睇燒炮仗。話晒出嚟逛個 round 行去揾啦，行去大運啦。Broadway 以前都好旺㗎，我啱先講嗰間金山大酒樓咧，就喺 Broadway 嗰度嘅。我最記得咧啲企台啊，好富貴啊。咁推點心其中一個男仔咧，30歲到嘅啫，但係咁撈，咁唔知真定假嘅。咁但係另外有個女人咧，仲記得個樣好清楚添，因為成日去嗰陣時。佢就帶 Katia 嘅，粉紅色嘅水。身體健康，生意興隆。大家咁話。
煎堆好似好正，鹹水嗰個又好似好正喎。試咪買咯。冇手啊！我想落去睇完燒炮仗先啊！定向唔好啊！今日係食齋㗎，仲想坐低話食個鹹水角，爭啲破戒。忍，下次啦。咁呢一條就係 Broadway 街啦，落少少咧就係嗰啲紅燈區嚟㗎。咁啊，嗰陣時冇有識死㗎，泊車咧成日泊嗰橛㗎，因為易揾位啲啊嘛。如果嚟 Chinatown，泊車房貴啲啊嘛，所以喺嗰度附近揾位啦。而家梗係知啦，唔好區，小心啲啦。即係嗰啲小餸店鋪咧，3餸1湯嘅一飯嗰啲咧，喺香港而家都好行。嗰陣時嚟三藩市係最興㗎啦，一兜兜餸擺喺度，你自己2個餸、3個餸就貴啲。咁就有好咧，就係啲平民化嘅食品啦，又好食又平。但係真係估唔到而家香港都興呢一類型嘅板壽啊！就係香港啲地鋪咁貴啦，即係而家跌咗好多啦，咁但係都係貴㗎嘛，係咪？點為得皮啊？可能密食當3番啦。聽到打鼓聲，睇下邊度先。啊，出嚟睇下。哇！走人啊！哇！你驚唔驚啊？咁大폭！好嘅，恭喜發財！唔知要唔要俾利是啊？呢啲很漂亮啊！啊，幾靚女，紅當當啊，真係！啊，恭喜發財 ，OK， 多謝。啊，揾多啲 ，OK， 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大家咁話，多謝多謝，都好熱鬧啊！先一早嚟呢度啦，不過唔係遲。啊，我條褲腳濕晒啦。新鞋，褲又唔係新嘅。因為對鞋濕晒啊，舊嗰對鞋擺喺門口唔記得收咧，濕晒，焗住要着新鞋出嚟啦。哇，好大風啊！大家唔知睇唔睇到？喺度，我睇把遮吹到好辛苦啊！咁樣行，濕晒啦，洗濕咗個頭啦，做埋落去啦，我哋先影埋落去啦，洗濕咗個頭。呢間鋪頭有飛行棋賣啊！呢一間鋪頭咧，老闆娘係好好笑容啊，好多嘢講，好開心咁樣嘅。唔買嘢同你都好開心，同你講多謝太太啦，咁樣嗰啲咁嘅幾好。而家就11點45分，我哋就落翻去開始睇呢個燒炮仗啦。睇下多唔多人先？落雨咧，啱先好多啲老友記咧喺度排隊，原來係有市長派利是啊，咁啊〜其實三藩市個赤字係900個 million 啊，唔知係點樣派法咧？係用公帑派啊，就用自己荷包派咧？因為呢個市長本身係嗰個Levi's 嗰個後人嚟嘅，鼓聲雲起啊！幾長嘅人龍，亦都有好多人群添啊！唔係有咩派喎，仲喺度喎班人，咁啊而家。跟條龍行落去啦，財神爺！啊，睇唔睇到個龍頭啊？龍頭大佬喺嗰度啊！咩人喺嗰度啦？啊，市長喺嗰度啊，拖住細路仔嗰個係啊！真係咁多風雨咧，都咁墟冚啊！咧紅色細路仔隔離嗰個就係市長啊，同佢講啊，要整頓個政府啊，太多種冗員啊，真係太複雜啦，啲程序太繁複啦，個個保住飯碗啊，真係900個 million budget啊，你要諗計啦，炒人冇用噶，整頓下嗰個架構啦。臨尾陣間咧就揾少炮仗，啲炮仗喺嗰度啊，死啦！有樣嘢唔記得帶耳塞啊！唉呀，740啊，聽開啊！點炮仗啊，通常係市長點炮仗㗎。啊，呢個叔叔係拉繩㗎，你睇下，呢個叔叔係拉繩㗎，放繩，陣間佢燒到咁上下拉上去，嗱，拉緊條繩啊！好危險，我驚。係，直情好危險啦，真係。阿樂你好。唔使做星島電台啊？啱啱做完啦。啱先做完啊，你好。終於
見到麥長雄先生啊！恭喜發財啊！話落雨今年多人圍嘴點喎，上年都冇乜咁多人啊！條龍288米啊，如果冇聽錯人。尺啊 ，sorry 啊，288尺。哇，走人啊，你哈啦！一點完就趌㗎啦，大佬，真係耳都爆裂啊！所以我即係收遮，最衰冇帶耳塞啊！唉，攞命！嗱，影相嗱，市長嗱，市長揸住執香，唉，真係恭喜發財！希望睇你炒幾多人啦，今年。睇下啲遮今年咧就遮住晒啦，仲未點到啊雨濕，仲未搞掂啊濕啊大佬！睇下啲舞獅先啦，龍虎舞獅啊，年年都一條龍啊，唔知要唔要抹嘅咧翻嚟，有冇幾長？佢哋條龍唔知會唔會漏水嘅咧入邊，即係好辛苦啊，又凍又濕啊，都仲未搞得掂喎！佢有冇後補啊？如果濕咗，濕水炮仗點會響？半斤8兩，出咗半斤力，哇掂啊！唉！哇冇啦！喂，馬年行大運啊！祝大家，喂，好似短咗啲喎，上年好似好長嘅喎。都好啦，係。搞掂禮成啊！今年多花款啊，兩條舞獅平時咩嘅話，佢哋有冇帶耳塞嘅咧？睇下條龍幾宏偉。多謝晒啊！真係，唉，落雨絲濕，辛苦晒你哋。搞掂啦，散場啦，市長去食點心啦，應該。咪就係我啊！上年咧係長啲、耐啲啊，今年好快脆 game over 啦。啱先有同有個太太講，佢都話咁快脆搞掂嘅。拜拜條龍啦，又要出年見啊！無線電視記者喺三藩市嘅報導，咁啊，今條片應該去到呢個為止㗎啦。咁啊，大嚿再祝多次大家馬年新年快樂，恭喜發財啦！事事順境啦，咁啊一帆風順啦，樣樣嘢都最緊要身體健康，咁啊拜拜啦，龍仔，下年再見啦，咁啊歡迎大家收睇啦，咁啊下次再見啦，新年快樂，拜拜！睇下啲炮仗嘅痕跡，粉紅色嘅啫，係咯，睇下滿地紅啊，真係。